各位街坊，你哋好，又係我廖師傅。一條飛豬炸呢喺出邊檔口賣貴你哋幾倍個價格都係好正常嘅。喺我自己工廠呢度，每日加工成百條手鴨，就算你哋要一條，都係俾你哋批發價，只係喺成本之外呢加10%個加工費。你哋話咁樣咁過分？我哋一齊嚟睇下我手上呢一批冰飄花手鴨，上面呢標花好靈動自然，生意不亂，好有意境咁嘅，中老肉又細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就喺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下。心似是推遲，冷冰冷清冷風裏，一切漸覺無聊。而細細碎碎那腳步，依家過最後一道沙噶啦，沙料呢必須從粗到幼嘅，一道公主呢都唔可以慳嘅，係估唔係做出嚟呢啲手鴨冇咁光滑。依家過完沙噶啦，你睇下，沙啲水就完全出嚟噶啦，飄花幾靚，等下落去包裝呢就會更加靚嘅。呢種貨好容易包光嘅，因為嗰啲種夠老，食質又夠硬，輕輕一包嗰啲光咁就出嚟噶啦。搞掂，依家啲手鴨就起好啦，睇下佢起貨出嚟啲效果幾靚。起貨之後冰膠水潤嘅感覺，飄花到好靈動，但係上手呢好顯得膚色嘅。依家就帶你哋去睇睇前光效果，成品就做出嚟噶啦。睇下成條手都冰冰潤潤嘅感覺，仲帶啲豆豆影嘅，乾淨又清爽，俾人戴起身呢好舒服嘅。你哋有中意呢一種飄花飛豬手嘅，直接留低你個冤口。撈手碗呢季節就嚟啦，係時候清翻條靚鴨帶下啦。